Hello，大家好，我係 Doctor Set，今日就到咗 Doctor Set 講古第二集啦。咁樣呢一集呢，就比較血淋淋啲啦，邊個細膽啲嘅就冇聽落去啦吓。但係呢，如果你係想聽落去嘅話，等我 intro 過咗，繼續收聽，繼續收睇。好啦，咁樣我今日就想幫你分享一個真人真事啦。咁樣話説呢，幾年前呢，我都係有響急症室做緊嘢啦嚇，睇緊病人。咁樣呢，我一個 colleague 呢就嗌啦，Doctor Dan 係叫我 Doctor Dan 啦嚇。咁樣 Doctor Dan 快啲過嚟啦，幫手睇下呢個 case，我搞唔掂啊。咁樣我就心入邊就咩事呢？因為咧呢個期間呢，其實係馬來人開齋節啦嚇，咁樣開齋節咧有好多巴沙馬欄嘅，咁樣個巴沙馬欄入邊發生嘅事，咁樣佢就快快帶過嚟啦，咁樣我就快啲走過去嗰度睇一睇咩事啦。咁樣咧入到嗰個急症室嘅嗰個 research 咧就係比較我哋講比較嚴重啲嘅 case 嘅個房啦，睇到呢個一個細路哥差唔多係11、12歲咁樣樣啦，揞住個手喺嗰度死喊啦。咁樣我就問我朋友啦，究竟係咩事呢？佢講呢個細路哥咧係幫手佢屋企人嘅，咁樣唔小心整傷咗個手，咁樣我就走去問下佢究竟咩事呢？咁咧呢個細路哥就即刻幫我講啦，其實佢係唔小心個手咧整緊嗰個甘蔗汁嘅時候，個手咧一齊幫個甘蔗一齊入咗去嗰個夾甘蔗汁嘅嗰個機入邊咯，個手就塞喺入邊啦。咁樣咧，呢個 case 咧，其實佢塞咗個機入邊2粒鐘啦，因為咧等緊 bomba 過嚟幫佢拆咗呢個機，先可以攞呢個手出嚟。哇！嗰陣時我心入邊真係寒咯，一開起嚟個手嗰時，哇！個心真係一直喺度痛啊！一睇每睇一次佢嘅手嗰時，我心入邊就好似俾刀割到咁樣，我都係戥佢個痛啊，都係戥佢忍唔住啊！所以我即刻就俾佢止痛藥啦，係嘛？打啲嗎啡俾佢。過後咧，我哋睇下個手指嘅情況究竟有幾嚴重啦。哇，其實都幾嚴重下㗎。佢嘅手板咧嘅肉咧，冚唪唥真係碎晒咗㗎啦。淨係個手指咧有少少嘅，仲係幫個手指同埋幫個手掌仲係接埋一齊啦。但係因為係皮接埋一齊嘅，其他啲骨都碎晒㗎啦。所以我心入邊諗，哎呀，做乜11歲、12歲嘅細佬哥都要做工啊？點解會搞到咁嘅事啦？咁樣其實個細佬哥幫我講啦，佢係幫佢嘅auntie住啦，咁樣生活比較窮啲，咁樣佢哋係賣蔗水啦嚟賺啲外快啦，因為要開齋節要過年啦，咁樣佢就幫手 auntie uncle 啦，咁樣佢係屋企人咧係住好遠㗎，阿爸阿媽係住好遠㗎，所以佢係幫佢哋一齊生活㗎，所以我心入邊諗，哇！一個咁大好嘅青年個手就咁因為呢件事整傷咗、整殘咗，佢嘅前途點好啊？咁咧，我哋快脆咧就快啲揾個骨科醫生啦，揾個手嘅專科啦嚇，即刻就送我去瓜拉隆坡。嗰陣時我喺怡保做工嘅，咁樣我就 send 去瓜拉隆坡嘅手術做個專科手術嘅專科嚟幫佢搞翻個手啦。咁樣咧講真㗎啦，救得翻都係其實個手都係有少少殘廢咗㗎啦。所以呢件事發生過後咧，我覺得其實咧好多人其實喺生活上真係好苦嘅，有啲嘢咧真係避免唔到。如果真係避免唔到嘅時候，我哋醫生可以做嘅就係我哋就可以幫輕下減輕下病人嘅痛苦，但係喺生活上嘅苦咧係真係冇辦法㗎。所以有時我哋返到屋企沖涼嘅時候或者係休息嘅時候，諗返呢啲 case 嘅時候，心入邊有一種就係嗰種就係覺得人生真係咁樣需要咁樣嘅辛苦嘅生活咩？真係要咁樣爭取嚟生活啦。所以咧，我想幫大家分享呢個 case，因為咧我知道你哋已經係好幸福咗，唔使做咁嘅嘢，又唔使去
自己出嚟賺錢，意思話好多細路哥都唔使自己出嚟賺錢，所以咧你哋珍惜而家咁嘅生活，同埋唔該以後咧真係如果要做呢啲咁嘅比較危險嘅呢啲好似machine 嘅嘢咧，我希望細路哥唔好掂啊，有大人嘅睇住得好都係冇掂啦，因為呢啲真係好危險㗎，一唔小心就係成世人就係咁樣做㗎啦。好啦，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啦嚇，記得啦，唔好忘記 subscribe 我嘅 Facebook、YouTube、我嘅 TikTok、我嘅 Instagram， 繼續收睇，因為接落嚟嘅Dr. Sick 講故咧會係更加精彩嘅 case。好啦，拜拜。